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到尖沙咀萬事昌廣場，一齊試下呢一間新開嘅韓國烤肉店三叉路口。裝修啦簡潔有格調，仲好有韓 feel 添啊，非常之有氣氛啊！環境咧又舒服喎，地點咧好方便，就喺尖東站附近嘅啫。行街食飯約埋朋友咧聚餐就啱晒啦。呢度嘅店員咧大多數咧都係講韓文嘅，我咧以為我自己咧嚟咗韓國。餐牌裏邊嘅選擇咧非常之多啊，應有盡有。而家咧馬上咧就開餐啦。今日咧由店員推介一啲呢度嘅招牌菜俾我，馬上同大家分享。海鮮鍋裏邊咧有好多嘢食，有好大隻嘅蟹啦，有3隻喎，仲有啦咁大隻虎蝦啦、鮑魚啦，同埋咧一啲內臟等等㗎，真係超豐富啊！個蝦味好鮮啊，而且咧滲晒裏邊咧醬汁嘅味道。我睇到咧頭先咧煲嘅時候咧，仲有啲膏喺度添啊！哇，滿滿嘅海鮮味。第一次食到咧係咁特別㗎，哇！睇下我隻蟹幾大隻，3隻啊，仲有膏添啊，3啖肉啊，好香嘅蟹味啊，夠新鮮，好腍啊，好鮮味，吸收晒咧湯底嘅精華，我好中意。嗱，佢仲有咧好出名嘅生腌蟹啦，呢個咧做法係好特別㗎。生腌醬油蟹咧，佢呢一個醬汁咧少少辣啦，食落去嘅時候咧滑捋捋又新鮮。好滋味嘅感覺，幸福啊！除咗咁精彩嘅火鍋之外咧，呢度咧仲可以 BBQ 韓燒㗎。我咧就點咗呢一個牛肉咧，佢好特別㗎，佢係咧成堆牛肉咁樣炒下啦。咁炒完之後食咧，佢個味道咧，甜甜地啦。呢一個咧係我最中意㗎。餐廳咧有好多款嘅牛肋肉俾你揀啦，而且咧仲有原味啦同埋醃製嘅口味，味道咧香濃，肉汁咧亦都好豐富㗎。食肉嘅粉絲咧一定要試啊！好大個牛肋肉條啊，你睇下，我成塊面咁大，有冇一條到？呢一個燒牛肋肉咧好香啊，而且咧佢個油脂分佈得非常之好，好香嗰個呢啲油脂味啦，同埋咧又好多肉喎，仲有佢嗰啲燒汁咧擺埋落去咧，哇！呢個味道咧好有層次感啊！仲有少少甜甜地添。呢度有火鍋啦、熟食、燒烤，一次過滿足晒我所有嘅願望，仲好有氣氛添，充滿住韓國嘅特色。食肉獸嘅你呢，記得嚟試下啦！記得 like 同 follow 我啊！日後咧再帶大家去揾多啲特別嘅美食同埋好嘅餐廳。下次見。